你頭先講到就係啦，我哋知道如果我哋同居會有後果，但係問題就係坦白講句，即係人有需要，身不由己。我想離開嗰個狀況，離開唔到，可以點樣咧？好啊。嗱，我就唔答住喎，問你頭先，唔係話你一定有嗰個經驗。不過你對於頭先Simon 我哋主持人佢咁嘅問題，你有咩回應？我覺得係好正常嘅，我覺得係好多人都會面對咁嘅問題嘅。咁我而家冇同居啦，即係未有另一半啦。如果係俾咗我放喺我身上咧，其實都真係幾難控制咯。係啊，我唔知會點算好咯。我覺得呢啲問題都幾尷尬，我唔知問邊個好㗎呢啲嘢。咁究竟係祈禱好啊？求問神好啊？定係問身邊嘅弟兄姊妹好啊？係好，我估大家都同意啦。頭先我講啦，性需要係上帝俾嘅。咁特別你因為已經曾經有過關係咧，我諗你嗰種味道咧，或者嗰種渴求咧，非常強烈。咁任何一個正常健康嘅男人咧，大家知道咧，性需要咧唔單止係心理上嘅，特別係男人啊，我哋生理上面咧都會有呢一個從身體而嚟嘅需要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喺性器官裏邊咧有叫 epididymis。咁講下 biology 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哋製造精子同儲藏精子嘅地方。當嗰度脹滿嘅時候咧，我哋男人係會有感覺嘅，係會好想 relieve 嘅。咁如果你曾經有過一個性關係嘅時候咧，哇！我諗你就冇嘢諗啦，就即刻好想揾個女朋友，就即係大家能夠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，讓呢個性關係咧能夠得到 relief。咁我呢個係正常啦。我從另外一個角度嚟睇啦，我哋唔係動物嚟噶噃，我哋人嚟噶喎，我哋唔係好似窩窩咁，要嚟嘅時候你好難阻止佢喎，所以咧一到呢個交配季節咧，動物就全部都會知道自己要做啲咩嘢。但我哋人嚟嘅，咁我哋一個更高嘅層次咧，就係話除咗一個基本即係肉體上嘅性滿足咧。其實性背後一個更加重要嘅，其實更加長久嘅咧，我哋就係講一個生命嘅融合。但係我哋之前講過啦，其實性關係咁親密咧，即係聖經係將佢比喻到咧教會同埋上帝主耶穌嘅關係。哇！用性關係嚟比係啊，以弗所書第5章係講得好清楚。佢話呢個係一個奧秘，但係我係指住基督同埋教會講，咁所以其實性關係咧背後一個更深嘅層次咧，就係兩個生命融合而得到嘅滿足。就我生命裏邊有另外一個人可以同我同心同。咁我哋要保障呢一個更加高層次嘅關係咧，有時或者咁講啦，對未結婚嘅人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就需要學習點樣去 manage。嗱，我就唔用控制呢個字，係管理。控制你就實死嘅，我唔要你就衝咗去㗎啦，就係去有效管理你嘅人生。等當好強烈嘅性需要嚟到嘅時候咧，你有唔同嘅方法去處理同埋面對。頭先我講咗啦，我哋唔係動物，哇！一嚟我就要飆埋去，我哋人嚟嘅，我哋要學習去管理自己嘅性需要，或者管理自己嘅情緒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題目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簡單嚟講咧，就係我哋要管理嘅，讓我哋嘅性需要，讓我哋心靈嘅需要咧，喺最好嘅情況、最適合嘅情況底下得到滿足。咁我可唔可以理解為就我哋唔好有咁嘅性需要嘅時候，就即刻去即係同另一半發生關係？我可唔可以理解為就係你要控制下自己先，或者管理下自己先，等到某耐少少先。譬如你2個禮拜就需要一次，咁你就可能1個月一次咁樣，即係你都係覺得係合理嘅咁樣係嘛？我可唔可以咁理解咧？嗱，我又唔敢講個 frequency， 其實每一個人咧，嗱，我哋男士啊，你知道，當我哋未結婚之前咧，我哋多數會用所謂我都唔即係直接講啦，我哋用手淫自慰，即係自己搞掂我哋叫做，咁就處理咗啦。咁我估一般嘅男性咧，以我嘅認識或者我個人經驗咧，我真係暫時認識過咧係少過5個男性喺我一生裏邊嚇，少過5個男性話我冇，而我信佢喎，因為有啲書話你嗰5個都係講大話嘅，其實佢都係自己搞掂。但我真係識得有啲咧係冇嘅。嗱咁所以咧喺處理
而家我哋講男女啦，其實之前一步就係我哋當作為一個成人男性咧，當性需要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又有冇一個合理嘅方法去處理我哋性需要？所以我分翻兩層啦。咁如果你話你之前都係亂晒龍㗎啦，其實你有嘢就揾女人㗎啦。咁然後我而家同你講話你控制下啦，或者你管理下咧，就意義不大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話我哋之前都即係有啲自己搞掂嘅方法咧，就唔一定要有第二個有個女人喺度，我哋先至可以即係發泄到或者可以鬆弛到嘅。咁又唔同咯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因人而異。我呢度咧，我又唔係講話自慰或者手淫係啱係冇錯。不過我成日都講咧，呢個世界就係冇嘢最理想嘅。有時就係現實。如果現實係暫時我哋能夠去處理或者面對咧，我哋就要接受現實。理想就係唔好，理想就係話咧，哇！我哋好聖潔嘅，性慾一嚟嘅時候，我就馬上祈禱，神就幫我攞走。我真係聽過有人咁樣講嘅，不過我唔係好信咯。咁即係有啲人得嘅，我又唔咁講，其實祝福佢。好多時我哋都用咗一啲其他方法去處理。手淫同你同另一個女人係兩回事。嗱，呢個係另外一個層次上，自己搞掂就自己同上帝，自己同自己負責。你一同另外一個人就係另外一個生命，咁就複雜好多。咁所以係啊，即係我絕對認為呢個係一個非常困難嘅功課。咁所以我頭先就話管理。咁至於點樣管理咧，有另外一個好闊嘅題目，因為佢牽涉到我哋情緒啦，牽涉到我哋成長啦。咁可能要喺另一個環節咧，先至同大家分享。